Hello，大家好，賢仔啊！上期回顧先啦，咁首先好可惜，上次嗰隻加州勇勝，即係跑到個第四翻嚟啊！賽前其實都睇好告東尼出嗰匹馬噶，嗰啲東來欣賞嗰啲我自己都中意有買嘅，但係無奈呢個馬房呢期真係黑仔啊，三隻第四係啦，咁連搏殺嘅奔放都破埋班制紀錄都唔夠另一隻破佢個紀錄嘅中國新跑。所以呢一期馬房真係非常之黑仔啊！咁告東尼馬房呢係咁樣嘅，一好嘅時候呢，成扎都有啊，成扎都好喎。但係冇嘅時候呢，好似之前有一季嘅時候啊，佢個馬房好似咩流感嗰啲呢，全部停晒游水嘅。咁啊，成個馬房成扎馬都冇嘅。咁唯有等一等先啦。如果買佢嘅人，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咁睇佢有冇順翻啲嘅時候，先至繼續再考慮下啦。不過都多謝大家有 like 同埋訂閱呢條片嘅人啊，所以就想出多場，咁啊揀咗一場經典一哩賽，諗住出多場同大家分享下，因為我細佬就見到有我最中意彩池啊，四重彩四連環多寶啊，咁呢啲賽事呢，細佬最中意睺噶啦，咁所以想出多條片啦，咁同大家睇下有啲咩馬可能會有賠率啊，亦都有機會跑出嚟嘅馬匹啦，因為呢啲馬可能鏟咗入嚟呢，咁啊個賽次就會零舍好分嘅。咁就下一條片就想揀出多場，咁啊同大家睇下啦。咁就今期賽事我哋就揀到呢個第十場三班1600米嘅賽事啊。咁我就揀到呢一隻尤達榮馬房配麥道朗4號嘅紫荊傳靈啦。咁首先我點解會揀呢一隻馬呢？咁最重要呢，就係呢一期最簡單揀馬嘅邏輯先，我就會揀佢有冇戰意啦，就好似上期嗰隻加州勇勝，你睇到佢啲操練係想去嘅。咁呢一隻紫荊傳靈買翻嚟啦，76分，個心意個樣絕對都係想買翻嚟跑經典賽同埋跑打比噶啦。嚟緊可能啱路程三班有1600、1800米嘅賽事唔多噶啦，所以追分呢，就係靠呢個月。就要衝噶啦，今次就強配麥道朗喎，咁啊麥道朗嚟到，咁啊特登捉住麥道朗上嚟幫手跑一跑呢隻馬啦。咁尤達榮同埋麥道朗嘅交收都準嘅噃，好似有隻一定超啊，同埋喜連勁咁都好啊。一定超之前就諗住追分咧，可惜失敗咗。但係尤達榮想去嘅馬呢，都會揾麥道朗幫幫手嘅。今次除咗強配麥道朗之外呢，咁佢喺配備上面都有改動啊，咁啊，今次就加咗個交叉臂箍啦。咁我喺操練同埋試習嗰度呢，有見到呢隻馬加咗呢個配備之後呢，係會對佢有幫助噶噃。我哋可以睇一睇呢一個集啊。喺睇呢一課集之前，我哋可以睇一睇佢上次點樣跑先。咁就由艾少麗策騎，咁就揾翻佢先啊。白帽子衫喺呢一度。紫荊傳靈啦，出閘冇乜問題嘅，但係呢一隻馬呢個走規其實好唔規矩，好唔順嘅。咁佢喺中間呢一度本身埋緊二搭嘅，但係呢隻馬有少少外閃啊，同埋有啲搶口啊嘅關係，佢自己走下走下，自己走咗出去喎。咁啊，俾呢個榮駿大道攝咗上嚟，咁佢就明明有二搭嘅位噶嘛，走咗去三搭個位，咁呢度位就蝕咗少少腳程先啦。其實你睇到佢個頭。其實係咁揈嚟揈去，其實走規都仲未好順嘅呢一隻馬。咁就轉彎嘅時候啦，咁啊諗住攞出去。呢一度佢個沿途嘅走位，其實佢個頭都喺度揈下揈下嘅。咁啊呢個位諗住攞出去啦，出面就幸運派彩呢隻。咁啊同佢碰碰車喎。其實大家睇一睇呢，佢呢個位同隻幸運派彩玩咗好耐㗎啦，喺出邊諗住攞出去，人哋又夾翻入嚟，點知喺度夾三文治咁啊，碰下碰下嘅時候呢，一直攞出去，叫唔到，望唔到空，搶到呢，咁就決心攞翻入邊啦。但係你呢度撞完，你又攞翻入去，諗住重新 settle 嘅隻馬嘅時候呢，其實已經太遲㗎啦。咁啊，最尾艾少有比啦，但係都已經姍姍來遲啦，冇辦法。咁啊，睇多次橫鏡啦，佢呢度話係夾三文治咁樣玩碰碰車，係咁撞係咁撞，攞唔到啊！唉，放棄。
走翻入邊，重新 set up 隻馬。冇啦，太遲啦，今次就已經係，所以上場我覺得係有呢個可以當抹咗佢冇跑過啊。今次佢就重帶翻，唔係重帶，加咗一個交叉鼻箍係對佢有幫助嘅。咁我哋可以睇埋呢一課集，咁就同數字天文試喎呢一課集，咁啊都幾有參考價值。佢末段嗰度都追翻好多嘅。咁啊，一出閘嘅時候啦，加咗呢個交叉鼻箍之後呢，咁啊沿路都 settle 翻好啲喎隻馬，隻馬冇咁搶口，冇咁閃嚟閃去，個頭都擺翻正咗好多啊！咁就繼續喺中間位置先啦，前面有風象啊、智勝神駒嗰啲，呢啲都係今次四歲打比，今次四歲打比會有份跑啊嘅機會之一啦。同埋經典一哩賽都有份跑嘅馬嚟嘅。咁啊，最前係數字天文啦，佢沿路走虧順咗好多啊，個頭冇咁揈嚟揈去啊，冇咁想外閃內閃咁樣嘅。咁去到呢一個位啦，係啦，其實周俊樂試嘅呢一課集，sorry 啊，周俊樂試嘅呢一課集，喺呢一度入到直路嘅時候啦，係咁想幫隻馬扭佢轉腳。想扭佢轉腳，扭佢轉腳，未轉喺呢度。喺呢度開始轉咗腳啦。轉咗腳嗰個勢呢，好好嘅，即刻追到好多翻嚟，過埋呢隻風象。睇一睇隻風象啦，其實風象全程都比緊試緊嘅隻馬，但係你紫荊傳令扭到正，轉到正腳出嚟，就已經彈得晒噶啦。都唔係彈得嘅，追翻好多啦。即係你比起中間嗰隻風象，佢嗰個表現策騎力度已經係好過風象啦。睇完佢上仗表現同埋今次加咗個配備之後嗰個課習呢，同埋睇咗佢啲操練呢，其實呢一個配備絕對係對隻馬呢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幫佢沿途可以 set up 翻，唔會咁搶口啊，左閃右閃咁樣啦。入翻直路嘅時候，更加 focus 翻佢個衝勢表現。咁呢隻馬呢，我都望一望過個血統噶啦，買翻嚟係想跑打比嗰啲嘅，所以1800一哩嗰啲絕對冇問題。咁我哋不如睇埋同場有啲咩對手可以睇一睇嘅。咁1號彭才，咁啊今次換人，暫時呢隻馬我覺得冇乜 form，我會放低先啦。咁啊2號潮州精神啦，咁啊換咗布文上去，呢隻馬我就覺得1400係最好啊。今次其實佢最近幾仗都揀上1600嘅，雖然有少少分賺咗，但係就我臨場再睇一睇啦。因為呢隻馬我始終覺得1400係最好嘅。咁啊同樣美麗，咁啊未有1600證明嘅咩，同埋呢係馬房最近咁鬼黑。咁啊，希望換到潘頓之後孭咁啲飛呢。咁啊天然數字未搞掂啊，我覺得。咁啊，農民邊影咁啊，都係想跑4歲打比噶啦。咁換咗馬房喎，換咗方家柏，咁我想睇一睇一場先。咁啊7號飛輪霸老馬，我自己放低嘅。咁就8號一身好彩，咁今次就真情呢，我就覺得係一個考驗嚟嘅。佢對上嗰幾仗呢，都大外一氣，係咪直接冚翻嚟嘅？今次真情，我覺得係會有考驗喺度啦。咁9號超勁赤兔上將強組嚟嘅，我會攞翻啦。咁加州熱浪我都會攞翻嘅，呢係4歲馬嗰啲。咁就安都佢14檔，我覺得係一個大考驗嚟嘅。佢上將呢，其實追得好好嘅，但無奈真係個檔位問題限制咗好多啦。咁啊〜追得好多，但係都追唔到。咁啊，14檔係一個考驗嚟啦。咁就最尾就講埋投注嗰度啦。咁我就會包翻都係 win pay 啦，同埋包翻我啱啱講嗰啲4歲馬啦。我覺得有能力嘅4歲馬。咁啊，今次強背麥道朗喎。咁希望臨場都有翻7至8倍嘅 win 可以俾我賭一賭咧。
最尾多謝咁多位再一次睇到嚟呢度嘅朋友啊，咁希望你哋睇到嘅啱心水就買啲啦。然之後下一場我哋就拆解一下經典一哩賽咁啊，有啲咩值得睇嘅馬喎。